本班车将由尖山口中摩地道开往海湖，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祝各位旅途愉快。係啊，就係尖東站，如要落車，請喺到站前提早撳鐘。The next stop is East Place Station。下一站是尖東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Middle. The next stop is 金沙嘴 Bus Interchange, Middle Road. 下一站是金沙嘴转车站中间道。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请紧握扶手。下一站係寶靈街。The next stop is Bowling Street. 下一站是寶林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
段收費。下一站係寧波街。The next stop is Ningpo Street。下一站是寧波街。九巴多條路線由九龍新界各區直達高鐵站，接通全國各大城市，快捷方便。九巴高鐵接駁路線班次頻密，選擇多，出行搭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係文明里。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Street。下一站是长沙街，请紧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
你講就得㗎啦，我都唔知係咩歌，睇都冇睇到啊！啊，哦，下一站是乃路城街，请赶往此桥。哦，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哦哦，哦，哦，咁得啦，總數得啦，唔使啦，唔使啦，屌大家攞記你話嘅，好得啦，你得啦，你直接你唔係，嗱，實際上你直接同佢講一聲就得㗎啦，啊，我唔使你去總數幾多錢咁啊。啊！第日先至，我轉頭話俾你聽啦，我傾下計先啦，冇乜問題，總數係幾多錢啊？加晒，咁你直接咪同我講一聲啦，我通常都唔想轉接啊，咁咪啦，得啦，好啊，但係你着個話佢而家都唔係啊！我翻屋企，佢又翻鋪頭，到我嗌佢問你啦，唔使咩啦，佢翻到鋪頭先啦，嗌佢自己搭住啦，我同佢講啦，你個電話我記得嘛，佢個電話我唔記得，我淨係撳啦，佢1個鐘頭後啦，1個鐘頭啦，3點鐘到啦，你就自己跟住個電話啦，我好簡單，我都聽到都聽到夠幾多咯。OK， 好，拜拜，唔該你。下一站是旺角站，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請調校至靜音模式，保持車廂環境寧靜。多謝合作。Please consider the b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 Please set to silent mode when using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 Thank you. 会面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电话或流动装置时，请调校至静音模式，保持车厢环境宁静。谢谢合作。剛啱話咗俾我聽，咁佢有佢個民族啊，咁我哋有我哋嘅要求啊，咁我講過俾佢聽，佢都係話咗個價錢俾我聽，咁我就話你等係應該關個鋪頭，佢到時直接打電話嚟同佢講啦，同佢唔係搞掂㗎啦，不過我想你知道下。我啲標點為話嗰4個標啱30，冇多冇少，唔好理佢幾多啦。總之嗱，你知道下價啫，我淨係記得嗰個深潛就5萬，嗰個深潛貼士就5萬，嗰個咧就11萬5，11萬5，一個咧就11萬5，另外一個6針，同埋一個咩啊？係咪南北圈啊？南針係帆船啊？遊艇啊，遊艇係鋼嘅遊艇係嘛？一個鋼遊艇，一個就一個6針係咁咯，好似11662喎，好似佢話佢11662，咁啊你唔記得咩因啊？我都要問下咩價，我寫翻落個包嗰度，冇理咩咯，都夠先，一聽就再同你傾啦。你問都係幾多嘅？我都唔係，我話咗俾你聽，得啦，咁我唔使問啦，咁我咪話俾你聽唔使問咯。我講咗個價錢俾你應該聽啦，我話唔使問啦，
咁佢話我搞掂我唔使煩咯，咪但係大家個信點啊，唔好個應該話，啊啊啊啊，佢係正常價嘅，嗱我同你講，佢唔會點講咧佢係嗰啲撞死馬，又唔會話你唔知道我屌你個樹頭瓜正行啊，撳鳩你。佢係最老實嘅為過嘅人，最老實。你話要佢俾到啲好價你咧，佢又唔係最好價嗰個，唔係即係最好價嗰個邊個唔會？但係咧，你唔使同佢講㗎，佢都俾翻合理嘅價你，所以你同佢交易咧，就幾時都唔使擔心話我你老母個撚撳水魚啊撳水魚啊咁，佢就唔會嘅。OK 啦，咁我話俾你聽，唔使打啦，應該話知道㗎啦。OK， 好，第日先至搞咧，得閒見到完先啦。上曬軌道㗎啦，你間鋪頭嗰啲突然間都話落睇唔到，我大佬睇唔到嗰啲嘢，我自己一早就經走過。我都覺得有啲驚住有出入噶嘛，即係講鋪頭嗰啲數啊，睇到我自己又話我又70000幾10001，又數到又72000幾，喂70001又係你數，你話俾我聽嘅，72000幾又係你話俾我聽，我都冇去點㗎大佬，好你好似維蘇咁嗱，你話。佢啲眼仔唔使點喎，唔點咯，好還啫嘛！我哋我話你期講得難聽啲，你收得多咗嗰啲嘅掟落去當水箱我嚟用咯，冇人理㗎。佢話我哋唔跟教呢啲，唔係一個叫期，如果有10日你圍嘅都有成200蚊正常㗎，4捨5入多人㗎，如果話咧跌到冇200蚊打出嚟都唔係數嘅。咁你講我真係我自己，我話唔係我維修啊，就話次維修啊，我帶咗幾多啱啦，喺鋪頭唔係我做啊，大佬啲嘢，我都係淨係噴口水嘅啫嘛。咁啊有個人去處理嘛，我總之揾翻都有啲揾翻出嚟嘅嗱，我話喂，你話早排話維修話就爭咗幾多有啊，揾見翻啦，唔交，屌你啲，你啊專注一環喺度停工，我就我四圍去左跟右跟，我逼到，我又冇雜誌又冇食，我講鳩完就算數，但係如果大家做嘢，如果信心唔夠嘅，啲錢嚟㗎，神經衰弱都有揾，船頭幫鬼船尾幫賊咁點做啊？好，拜拜，好，電話就好，拜拜，唔該。下一站係亞皆老街充電。The next stop is BLT Tower, Argyle Street. 你中意你話亞皆老街中係啦，我冇所謂，早啲咪我咪嗌我幾個過嚟咯。你睇下佢係啦，係呢個你撳住呢個數俾我先，我16日睇。得啦，唔使啦，18545啊嘛，我18445仲更加易記啦，1844545 ，OK， 好，有啲係咁啦，你問咗先，我而家好，你發咗俾我應該冇問題啊，呢個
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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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嘅，唔該。哦，有條大數嗌你搞搞啦，數下啲垃圾蓋起佢。1845418係4545啊，兩個4545啊，1844545咁你加埋嗰12,000撇埋嗰12,000，我慢慢咁未遲有嗰啲數到就拎過去啦，OK㗎，好唔該，好。下一站係九龍醫院。The next stop is Kowloon Hospital。下一站是九龍醫院。前往九龍醫院康復大樓嘅乘客，請於下一站醫院管理局落車。Passengers traveling to the rehabilitation building at Kowloon Hospital, please alight at the hospital authority building stop. 咩咁得閒啊？咁可以。前往九龍醫院康復大好樓啊，好啊，好乘客，啊。請於下一站醫院管理搞掂局咗啦！下車。你留意，我啱未咩嘢，未攞錢過去，定咗位啦，定咗位啦，我一陣攞錢過去，今日之後或者2個鐘頭之後啦，你睇嗰個手機或者 TV 唔好開靜音嘛，唔好開震機啊！見到咗咧，你就 book 人啦，到咗就 book 人啦，好唔好？因為人哋要找數俾人嘅，我住呢個866，佢又俾多一867啊，一隻係867，867頭先今朝咧就866，今朝就865或者係866啦，而家就866，即係867，好料啦，屬於小問題啦，根本我根本係跟到最遲都跟到禮拜六，我唔想跟到咁遲啦。等埋做咩？到咗啦，啱好啊！咁你自己咩咯？我夜啲再聯絡你啦。如果到咗我5點零鐘6點鐘嗰陣時，你打完未啊？幾多點打完啊？唔使，你打完可以打俾我6點鐘我就出埋口。下一站係醫院管理局。開嘢。The next stop is Hospital Authority Building。搞到11點。下一站是醫院管理局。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夜晚去玩，我朋友要去應酬嘅嘛，冇問題啊，到9到10點鐘我翻嚟瞓覺，我要翻去瞓晏覺先。咁你自己到時我到時俾電話你，因為你俾電話我6點後我6點後出門口，6點3我住到啦，打完未啊？6點3。6點3打完未？未打完啊？我差唔多得啦，我到時俾電話你啦，我出咗門口，好冇？我6點半俾電話你啦，一於係咁，我6點30分啦。
啊！我睇佢嗰度咧做到5點幾鐘嘅。如果佢今日又搞掂咗咧，佢會微信你㗎啦，你即刻覆佢啦，好冇？你當住留心個電話啦，留心個微信啦咁你撳定佢個微信出嚟，你咪知道唔使到時有乜嘢咯。你冇而家遲10零分鐘送，我而家同佢定咗4點零鐘啦。OK 啦，OK 啦，下4點零鐘睇佢啦，拜拜。我會食嘢嘅時候，如果真係到咗，我會俾電話你㗎啦，我會去飲下午茶，休息啦，其一食飯瞓覺，娛樂食飯瞓覺娛樂，拜拜。下一站係香港眼科醫院。The next stop is Hong Kong Eye Hospital。下一站是香港眼科醫院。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報道醫院。The next stop is Evangel Hospital。下一站是波道醫院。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我屈咗你嗰張單俾阿興哥喎，知道啦，唔使打俾佢。OK，唔該你啊，嗰啲錢等你路先。
啊，第日先慢慢走，慢慢走，唔使急啊。好嘅，好，你注意先啦。啊，你幾時過去外國啊？請緊握扶手。關你先啦，關你先至方便先啦。好。陣啦，走先，第日先傾。好，拜拜。下一站係九龍城轉車站，觀塘東山酒店。The next stop is Kowloon City Bus Interchange, Regal Oriental Hotel. 下一站是九龍城轉車站，富豪東方酒店。前往啟德體育園嘅乘客，請於此站落車。请紧握扶手。
你，WhatsApp 咗俾你，佢列晒係乜嘢幾多錢啊？啊啊！我嗰張攞翻俾你㗎啦，我嗰張你咪睇啊，冇問題啊！嗰啲錢咧，到時嗰張票咧點樣處理先啊？而家未嗌住我哋翻嚟先有咩咯？我哋先費事咁緊張啊！有多先等你攞咁啊定咗銀碼就得㗎啦啊！啲嘢而家賣高咗，我哋所有嘅嘢都係等到好時機去賣咯踩法係大同街。The next stop is Taiping Street. 下站是大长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紧握扶手。榮惠樓。The next stop is Long White House. 下一站是龍匯樓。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
Crossing Police Station。下一站是黄大仙警署，请赶紧请槽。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Moonway Street。下一站是四美街，请赶往请槽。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
The next stop is Choi Hong Bus Interchange, Council House. 下一站是彩虹转车站经济楼。请赶往主桥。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睇下係平石村。The next stop is 天石 Estate。下一站是平石村。请赶往主桥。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Thaiwood Estate. 下一站是锦叶村。请赶往主桥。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下一站係海邊路。The next stop is Charging Road. 下一站是海邊路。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過呢度嘅咩？好似係呢條係嗰陣時過年嘅咪有一次春鬼大唔係過年大
再上去就係一路咁踩上去彩雲村，跟住啊搭埋扎山島嗰度咯。The next stop is Kaiser Shopping Center。下一站是海德商場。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如果我行，我係點行啊？我係喺嗰度行到嚟，去商場有排行啊，搞唔掂啊！嗰時仲老點話佢哋嗰次行過，唔知點行，行咗落嚟彩石尾。冬天還好啲，冬天都遠啦，太遠啦。我哋行翻唔使半粒鐘啊，係咁啊！今次嘅屋4號場，4號喺裏邊嘅啫，佢都冇咁好喎，唔一樣啫，係啊。陳光華同我講，琴日去咗德國喎，幾好嘅，真係有錢佬嘅。去探個女喎，都話有啲有錢人。佢冇有錢嘅佢，應該都有嘅。同公司做嗰啲教書嗰啲好高喎。咁佢老婆都冇錢。请紧握扶手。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彩福，請各位乘客落車，多謝乘搭9號線。
We have now arrived at Chai Cross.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9.